我哋咧今日會做一個綠反花嘅，咁用嘅工具咧就係兩支260，咁一個做佢個款，一個做佢嘅花。咁我哋做個花先，咁泵咧泵淨約莫係10cm。10cm，咁然後咧放少少氣就打個結啦。咁我哋咧就做一個嗱，我哋做波咧做到邊度咧就撳邊度，等冇咁易爆。咁但係唔好一次過撳晒所有嘅波啦，就係撳嗰度做嗰度嘅。咁我哋開始做第一反嘅時候咧，用橫葉去做，咁揸住個波頭。咁約莫咧，我做唔會做太大嘅，做4隻手指，我嘅4隻手指度啦。咁啊，第一反，咁扭，又將呢個波嘴咧穿過去。係鎖實佢嘅，呢個第一反。咁跟住咧就再做第二啦。咁我隻手咧其實就係一個尺嚟㗎啦，因為我頭先咪用咗4隻手指度呢個嘅，咁我咪用翻4隻手指度呢個咯。咁如果你哋可以用3隻，3隻半啦，係咯，因為我哋手指比較細。咁第二反啦，跟住咧撳一撳氣，再做第3反。第3，咁去到第4咧，你呢度會比較緊嘅，咁有咩辦法咧？咁我哋呢度扭咗先，呢度扭咗一截，又跳落去其他花瓣嗰度，咁做咗第4反。第5就係咁樣做啦，做咗一個長度啦，又再跳落去，呢度5反嘞喎。咁我哋咧做埋最後嗰反啦，就係撳一撳氣。都係攞翻約莫嗰個長度，咁咧就又跳落去啦。咁就你一陣會睇到咧，其實有啲可能長啲，有啲短啲嘅，唔緊要㗎。單少少咧接受嘅，係啦。做完6反之後咧，而家好似成嚿嘢咁咧，因為我哋未砌㗎嘛，我哋要擺翻位嘅。咁我哋要將佢咧平。如果你有張台咧，你可以喺張台嗰度就易啲嘅，係啦。咁你咧將佢砌翻靚啲個位。咁砌到一個花形，咁就搞掂啦。一個花形，咁如果有啲可能長少少、短少少咧，唔緊要㗎，出嚟個效果人哋唔會咁覺嘅。咁我哋有嗰個尾咧剪咗佢啦，剪咗尾咧慢慢放氣啦。咁呢度可以打個結，如果唔打結咧，你翹幾下落去都得嘅，兩個做法都得。嗱，我而家打結啦。如果你唔打結就點咧？翹上翹下咧，翹實佢咯。咁由呢個花瓣咧。呢個花咧，我哋擺埋一邊先，咁跟住做埋支款啦。支款用260，淨咧又約莫係10cm 度，咁咧就開始放啦。然後咧放一啖氣啦，打結，令你唔使打得咁辛苦啊！我哋因為咧做攤位嗰啲咧要做成幾百個波咧。如果你太辛苦啲手指咧，其實你好傷嘅。咁我試過做過甩晒皮啊咁嗰啲，所以就盡量即係保養翻自己嘅手咯。咁同埋做之前咧就搽下啲 hand cream，但唔係做嗰下效果係之前譬如1-2個鐘咁，你做下啲 hand cream，等你隻手唔使咁鞋嘅時候咧，你就冇咁傷。咁我哋做呢個款啦，咁點做咧？做第一個我哋做個花蕊俾佢先，花心俾佢先，留一個圓波。變做耳結，耳結嘅做法咧係揸住個波嘴拍落去，拉高少少，扭幾下，扭嘅時候撳下去，呢個就係耳結啦。耳結因為好似隻耳仔咁紅耳結，我哋就會點樣穿開，咁亦都好似一個腰果仔咁，又將佢扣落去呢度，點樣扣咧？我哋呢度你見我一路揸住個波嘴㗎，揸住個波嘴扣喺其中一塊葉嗰度，一個花瓣嗰度就 O K 啦，邊一塊冇所謂嘅，擺咗落去，擺正中間。咁你見到咧，而家有個花心頂住咧，呢啲咧就唔會再走位㗎啦，係啦，好實淨嘅會。咁我哋咧再，譬如你覺得唔夠圓嘅，咁咪依下嘅時候你撳一撳。撳一撳佢更加圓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再要做啲嘢嘅。我哋做咩咧？呢度俾一個細嘅圓波俾佢，單球唔用嘅，頂住佢嘅啫。又再嚟多一個單球，第二個單球咧，我哋就會變做耳結，拍埋去，拉高少少做耳結。
做耳結。咁咧點解要做呢兩個步驟咧？你唔做咧，你頭先咪見到個花向天嘅，做咗咧個花咧就向前邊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送花俾人冇理由有啲向天噶嘛。好啦，咁仲有呢度咁長喎，我哋做咩咧？我哋做兩塊葉。點樣做兩塊葉咧？我哋拍3下，你見到呢度拍3下，拍咗3下啦，咁就將佢拍埋去喺中間位扭咗去。咁但係咧未得嘅，如果你呢度停咗你嘅步驟咧，呢度咧就會揈嚟揈去。小朋友好中意咁樣揸嚟揈噶嘛，就會散嘅。咁我哋有咩方法咧？就係前後俾個耳結佢。做耳結咧，我哋做一個單球，做一個細啲嘅單球，又揸住呢度，撳住個單球扭去後邊，扭花個圈翻嚟，又再喺前邊咧，另外一邊咧再做一個單球，揸住再扭。扭晒翻嚟，你擺好位咧，你就見到咧呢朵花咧，其實咧佢兩塊葉唔會再轉嘅，因為已經前後有個單球頂住咗佢。單球打橫打橫唔緊要嘅，冇所謂嘅，係啦。咁只要擺好位，唔好俾佢轉嚟轉去就 OK 啦。咁如果做得靚咧，其實係啱啱好用晒嘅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第一次你拿捏得唔係咁好咧，你崩少啲，留多啲尾位，寧願多咗尾位，我哋先好似做心心咁咧，去幫佢剪翻個尾咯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係一個靚靚嘅綠瓣花啦。